問親你每嗰樣嘢噶嘛，我哋就會用總數除數量就等於每啦。咁乜嘢叫總數除數量等於每呢？用最低 B 嘅版本解釋一次俾大家聽先啦。例如我哋用10蚊雞 ，OK， 買咗5個蘋果，咁每個蘋果幾錢？我哋係咪用總數，即係10蚊除咗個5去，即係除佢總數嘅數量，係咪啊？跟住就知道每個幾錢啊嘛。get 唔 get 到個概念先？所以我哋用總數除數量就永遠都計到每嗰樣嘢㗎啦。好啦，攞住呢個概念，我哋睇呢度，糯米團子每包咁重，佢俾咁多錢買咁多包，每公斤售價幾多？咁我係咪應該用個總數除個數量，即係幾多公斤？明唔明白我乜嘢？總共用咗幾多錢？21有3/5咯，呢個咪總數咯。我要除個數量，咁到底我買咗幾多公斤翻嚟啊？5包，每包2/5公斤㗎嘛，係咪啊？咁總共幾多公斤就會將呢度數相係 get 唔 get 到點解先？因為你有5包而每包2/5公斤，咁我用5乘翻個2/5，我咪知道我總共有幾多公斤喺度咯。總數除數量，咁咪完成咗咯。明唔明白總數除數量等於每嗰樣個概念？get 唔 get 到我講乜？